哇，夠晒生猛啊！仲有墨魚仔，定係生蠔啊？生蠔大隻嗰啲，呢啲太大隻啦。其實生蠔唔使咁大隻，到瀨尿蝦咯噃嚇。咁啊，佢始終都唔算話好大隻㗎啦。哇！呢啲咁嘅 size，咁啊冇計啊！人哋啱上市，個女又話想食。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文化公園地鐵站嘅 E 出口啦。今日咧，我哋冇同個老婆同個女去外邊遊玩啦，就留翻喺市區，因為咧天氣預報話會落大雨，不過唔知點解依家都仲未落㗎嚇。咁啊，今日我嘅計劃係去沙面島行一行，咁然之後咧就去黃沙買海鮮嘅。我咧成日都講啊。如果要嚟沙面島玩，有2個地鐵站都啱嘅喎。咁今日咧，我哋就喺文化公園地鐵站 E 出口出嚟啦。咁呢度係屬於6號線。早幾日咪同大家講過話，喺海珠廣場過嚟好方便嘅，係啊，2個地鐵站就到得到嘅啦。2個地鐵站係啊，冇錯，2個地鐵站到得到嘅，好方便。嗱，我一路行一路講，已經嚟到沙面島嘅入口啦。睇下先，好似喺左邊嗰度上橋嘅。係啦，咁啊一嚟已經望到整個沙面島嘅咯噃。咁呢度咧就叫做623路，再往前行少少嗰個方位啊，就已經可以去得到西堤碼頭嘅啦。咁啊話説廣州而家旅遊業咧就超級暢旺。先頭我哋係坐6號線過嚟嘅，6號線號稱咧可能係真係廣州其中一條咧經過旅遊景點比較多嘅線路嚟㗎。站站停，站站落半車人，跟住上半車人。好搞笑喎！去到東山口啦、東湖啦、北京路啦，一路都係咁嘅。咁啊嚟到文化公園，當然亦都係咁啦。我哋喺呢度上島。咁至於我面前呢條橋咧，就過去海珠區嘅。如果要揸車去沙縣市場買餸咁計咧，我哋通常就會經過呢條橋噶啦。好彩都冇揸車過嚟啊，塞到咁。咁啊同埋咧如果要去白天鵝賓館咁咧，就喺前邊嗰度轉入去嘅。真係誇張喎，好似行花街咁啫嚇，即係放暑假啲小朋友啊玩得幾開心係嘛？咁咧入嚟沙面島遊玩咧，仲有一個好處係咧，保安哥哥係唔會俾嗰啲電動自行車入嚟嘅，就免卻咗喺廣州市中心其中一個要擔心嘅事情就冇嘅，呢度係。一嚟見到呢個應該叫咩房啊？嗰陣嗰啲警察嘅地方嚟㗎，好似係法國兵嘅警察嘅屋嚟嘅。要攻入沙面島呢度就係關鍵所在啦。唔係喎，都有嘅喎。頂啱先講完冇睇火車頭係嘛？勁喎！有冇嚟呢度食過嘢？冇嘅係。呢度好似食法國菜嘅係嘛？不過咧，好多人嚟到呢度都係影相嘅啫，就食嘢咧，並不太多。成節火車咁樣擺住喺度嘅，呢個火車頭法國西餐廳，而且睇上去好似仲未開工添喎。哇！仲俾我哋睇到個餐牌添。哇！美食與浪漫之旅，咁啊呢度唔平都好正常㗎，成個 set 咁600幾啦。嗱，又或者一啲頭盤啊，頭盤88蚊啊，唔算貴。哇！呢個頭盤勁啊！呢個頭盤係成個 set 118啊，咁又合理喎。118我又覺得呢啲火腿唔平㗎喎。咁如果係扒咧，扒200零蚊都算可以啦。佢應該係咁嘅，佢應該係一塊。譬如話40號呢個係248蚊，又或者呢個煮食意麵咁樣88蚊，合理啦嚇。一如以往，我哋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西邊行過去嘅，咁越過去咧就會去到黃沙
海鮮市場㗎啦。咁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咧，係可以好似我哋咁樣一路行一路睇。咁至於點解我唔慢慢睇咧，大佬我已經睇第4次啦，我真係冇乜必要嘅。譬如呢一個咁啦，亦都係必須要參觀嘅其中一個景點嚟嘅。你喺人哋影相影得幾開心就知道啦。不過咧裏邊就不能夠進去的。佢嘅歷史啊嘛，呢棟都有寫喺嗰邊嘅。呢棟好似係咩啊？宿舍定唔知乜嘢嚟嘅，係嘛？唔記得啦。係啊，喺度企住影相咧係好好睇。嚟到呢度咧，猶如去咗歐洲一樣，就唔使買機票去歐洲，就話我已經去到歐洲啦咁樣。與此同時，如果喜歡睇樹木嘅話，呢度都唔會令你失望。喺廣州為數不多有幾個咁樣嘅公園嘅地方咧，可以睇到啲古樹咧。我淨係諗得到嗰個中央公園啦，係啊，就真係有得咁齊整、咁企理，管理得咁好啊！就係呢度同埋中央公園咯。好似我老婆呢啲，佢可以好隨便就嚟得到嘅，因為我哋本地人。咁啊，佢嚟到呢度睇下樹啊，已經覺得好興奮㗎啦。咁同埋大家都見到啦嚇，已經越嚟越多，確實係嘅，見到好多外國人啊。先頭又見到一位啦。係都多咗好多遊客，感覺上外國人都有不少嘅，已經見得越嚟越多。我都好耐未見過沙面島咁多人，真係犀利。上一次同老婆嚟係假期嚟㗎，咁咪都係食完海鮮過嚟行啊。當時仲有啤酒節嘅，咁然之後大家都見到啦，哇！即係全部都係人嚟嘅。教堂唔入去啦嘛，行過3次啦已經，係啊，行啦。嗱呢度又有棟大建築，呢個應該係銀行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就。呢個好似係但係唔記得咗，而家變咗一個展館啊！有時有啲展覽展出嘅，即係包括疫情嗰陣其實都有，不過就入去係有限制咁啫嘛。咁夜晚黑嚟睇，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譬如好似我哋咁樣時間就得啱，你可以先去黃沙食咗嘢先，食完嘢啦，咁啊再過嚟睇。夜晚都係好靚嘅，只不過我哋啲攝影機咧去到夜晚嗰啲表現咧就非常之失色，所以咧選擇仲有日頭過嚟拍攝嘅啫。老婆咧對呢個建築物好感興趣，佢就走咗去睇有咩歷史啦。嗱係嘛，我都話係銀行嚟㗎啦。曾作東方匯理銀行啊嘛，冇錯。哇！呢棵樹啊嚇，佢嘅樹齡咧上邊寫住184年啊，嗰陣咧大清都未亡啊。我之前咧亦都曾經同大家講過啊，咁啊秦景先生咧係會查身份證㗎啦，譬如面前就進行緊呢樣事情啦啊，咁啊行得正企得正冇乜所謂嘅，係啦，隨便查。既然嚟到呢度，又睇下酒店咩價錢啦。528蚊勝利賓館今晚價格，咁啊仲有呢個喺邊呢？萬豪斯酒店，應該係喺白天鵝對面嘅。哇！呢度做咩？咁多人喺度影相嘅嚇，上邊好靚咩？喺上邊可以飲嘢啊！嗱呢度啊，咁咧喺上邊飲杯嘢，燈塔，我記得上邊好似有個博物館嘅，我望落嚟幾靚啊！呢度仲有個咩舊屋咁樣改造，又係博物館定係乜嘢啊？詠春都有喎裏邊。咁大概遊玩沙面島咧，就睇下你係要點睇啦。如果你慢慢睇，大概3個小時到，咁啊應該都睇得晒㗎啦。咁啊就算你揸住本書嚟慢慢讀，要㗎。你慢慢睇埋歷史要
慢慢睇埋歷史，即係唔好睇到上去秦朝嗰陣喎嚇。好有意思嘅，佢有一邊建築咧係英國嘅，係一邊咧係法國嘅，法國嘅。主要係呢兩個地方多。佢寫出嚟有一邊係英文，一邊法文㗎，你慢慢睇你。慢慢睇咁啊睇到㗎啦。咁然之後同埋呢度樹蔭夠多啊。今日唔算太熱，但係即使再熱啲咧，都唔會話覺得好辛苦。呢個就係呢度嘅優勢啦。同埋如果你係匆匆而過，影兩張相咁走半個鐘頭啊，就行完㗎啦。咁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地方啊，都係舊嘅建築物，但係咧因為嗰啲特殊時期啊，文革我都唔怕講啦，過咗嘅。佢係會俾一啲國企攞咗嚟用嘅，有啲係宿舍，所以正因為呢啲原因咧，所以就保留到落嚟嘅啫。咁啊好在因為都保留到落嚟，咁啊我哋至少都仲有個咁靚嘅地方睇下，最起碼係有個地方唞下涼，睇下啲古舊建築物啦。另外不得不提嘅咧，就係呢度其實都仲有幾個國家嘅領事館㗎。咁好似唔近呢邊近。白天鵝賓館嗰邊嘅，咁啊，但係今日就因為趕住要食靚蟹，我哋就唔過去啦。咁佢每個建築物咧都係有歷史嘅，原來呢度係匯豐銀行舊址。咁啊，除咗好似面前呢塊藍色牌咧，仲有啲黑色牌都有寫嘅。哇，仲喺度影婚紗相添，幾開心。我哋都係。我哋都係呢棟咩？唔係，好似係前邊嗰棟嘅。係，都係喺沙面影嘅。匯豐銀行首選㗎啦，廣州結婚就係呢度影婚紗。仲有邊度啊？冇啊，有啲人咧咪去外國啊，咁樣影嗰啲海景，其實冇喺。專門去法國影完翻嚟，好似喺沙面咁嘅啫。唔係法國啊，我講佢哋好多嗰啲去東南亞影嗰啲海景啊，其實影出嚟都係得個海嘅啫嘛。唔係喺南沙客運港嗰度都可以影到嘅。唔係啊，以前好興啊嘛，俾旅拍啊，就定幾萬蚊咁樣旅拍包埋攝影師嗰種啊。嗱呢度咪得咯。我之前咪成日講話嗰啲有歷史嘅建築物係業主不能夠改動嘅，嗱，譬如好似面前呢一棟就係啦。外邊嗰窗咧全部唔改得，冷氣機咧確實有咁嘅需求，咁啊經過批准先至裝得嘅啫。大家睇下嚇面前呢種窗咧，其實佢密閉性能唔係太好㗎，咁但係冇辦法喎，你要維持原先舊有嘅風貌，只俾裝冷氣機啊，同埋嗰啲該有嘅電箱啊嗰啲咯，其他全部都唔喐得嘅。住喺呢度咧就好似住喺啲文物度咁，但係就可能冇住得咁舒服咯。我哋行完沙面島之後嚟到呢度，咁咧對面就已經係黃沙海鮮市場啦。同埋我經常講話呢度新開咗一個地鐵站口，應該就係呢一個啦。我哋過去證實下開通咗未咧？咁如果開通咗嘅話咧，咁啊唔使喺西城都會行路過嚟，過嗰條天橋都幾難行嘅。終於我哋又翻嚟遊客最愛的地方啊，海鮮市場啦。咁面前呢幾檔咧，大多數都唔係話零售嗰種嘅，咁賣線我哋唔啱啊。前邊仲有賣泥鰍，唔會。咁我計劃咧都係嗰幾味㗎啦，兩個人食得啲咩？食剩少少打包啤個女。咁但係有個好消息咧，就係而家南海嘅休漁期已經結束咗啦。咁啊價錢咧應該相對又會有所回落。不過咧嚟呢度買海鮮就一定要小心啊，因為咧都會有不少貨車喺度卸貨㗎。咁啊一定要小心。咁同埋如果唔想見到呢情景，可能行翻去外邊大門口嗰度入去好啲咯。咁我哋行慣行熟，所以行咗嚟呢度嘅啫。因為我哋又想過嚟睇下對面芳村起成點，哇！起到一個3尖8角咁嘅，得唔得㗎？商場咯，萬科嘅咯，係啊，就係對面啦。咁啊，立白中心呢棟貴啊！我哋次次揸車經過見到呢棟，唔係呢棟，係另外一棟。我哋揸車經過見到嗰棟係深圳公司整嘅華潤，呢棟啊唔記得啦。
如果大家有留意我早幾日喺黃沙嘅影片咧，應該都記得啊，咪同大家講過話有個火車博物館嘅。咁如果你唔行三面島冇乜興趣嘅，咁你係可以行火車博物館。行完之後咧，就往翻黃沙呢個方向行過嚟就得㗎啦。咁啊，都係可以過嚟呢度食到海鮮，甚至乎你話坐地鐵走都得嘅。咁啊，另外不得不提嘅就係嚟到黃沙海鮮市場咧，價格便宜並唔係佢嘅優勢嚟㗎嚇。而係種類係比較有多嘅選擇，咁啊都新鮮。最主要咧嘅散客咧就喺呢度買海鮮㗎啦。咁啊，我哋通常會去開前面個檔嘅。咁啊，但係最緊要係睇價格。又有蝦，我哋想買啲貝啊嘛。呢個係北極貝啊，扇貝啊。仲要買啲斷隻計數嘅係嘛？哦，瀨尿蝦，佢呢啲係會打膠㗎喎，68蚊一隻。按隻計，係啊，仲未開始有平嘅，嗱，仲有呢啲貝啦，睇唔到幾錢。嗱，又或者元貝啦，話都28蚊一隻喎，呢排唔平喎。仲有呢啲大螺啊，315蚊一斤。嗱，仲有龍蝦仔啱，啲花蟹唔係好精靈喎。48蚊一斤，哦，而家好啊，而家平翻啲，一斤。三唔三萬啊？可以啊，48。斤好咯喎，老細。係，都幾大隻啊，差唔多啦。哇，夠晒3萬啊！終於有瀨尿蝦食，48蚊一斤都買啲試下啦。啊，乜嘢啊？最主要想食瀨尿蝦，羅氏蝦就睇價錢啦，未必。蟹，我想食蟹，同埋會買一啲蚌啊，一啲蚌啦嚇。呢度仲有生蠔同埋沙蟲都有嘅。咁嚟呢度食沙蟲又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噃嚇，講清楚先。佢會幫你處理埋嘅，乾淨嘅，攞去煲粥、白灼都得。38蚊一隻啊，帶膏蟹 OK 啊。呢度仲有九齒蝦喎，有好多喎。已經見到蟹，68蚊一斤，嚇，第一斤啊，68蚊一斤，水草唔算好粗。哇，後邊好大部車，等陣先。哇，嗱呢度又係多遊客㗎噃，不過再嚟咧啊，呢個老細喺度整緊嗰啲沙蟲喎。沙蟲點賣啊，老細？我哋睇過先進來。老細沙蟲點賣啊？沙蟲賣晒啦，我賣晒啦，哦，真係好生意。乜嘢啊？想食咩？點賣？哦，65都可以，65蚊。呢度仲有蟹，呢個78蚊。可以啊，後邊嗰個好啲啊。係啊，65蚊，你要一斤到賣啦，3隻左右，3隻嗰個。花蟹幾錢話？85，嗰啲係南花蟹，係啊，但係嗰個唔關休漁期事嘅，始終可能係啱啱開放休漁期啊，所以啲價格咧都唔算話好有競爭力。嗰啲蟹咧，我見到按隻賣啊，最平係30幾，咁啊有啲咧就賣到80幾蚊一斤。88蚊斤，哇，好大隻喎！花蟹啦，花蟹蘿蔔。大隻啲78係邊度啊？哦，嗰度老細拎住嗰種。有啲咩食啊，哥哥？哇！呢度又有好多選擇喎。嗰個元貝啊，老細揀得幾開心。幾錢一隻啊？18蚊一隻大元貝1開2，嗰款55蚊。呢款係嘛？55。一樣。係啊，揀3隻。係啦。好啊。哦，就係呢個啦。咁啊，3萬啦，喐啦嗱。蟹公蟹乸都有啊，主要好似係蟹乸多。3個。啊，你稱下有幾重先啦？呢度。仲有墨魚仔，定係生蠔啊？生蠔大隻嗰啲呢啲。太大隻啦！
其實生蠔唔使咁大隻嘅。你如果唔係嘅，你係蝦又冇乜嘢嘅。蝦，呢個試下墨魚仔，有陣時呢啲蝦。仔啊！呢個賣幾錢啊？呢個啊50蚊，咪就即係同墨魚仔差唔多。而有家高嘅嗰度，嗰邊有高嘅。幾錢啊？有高嘅65，有高嘅65。有高65，嗰啲貝好貴啊！嗰啲螺絲蝦啦，食螺絲蝦梗係食啦。有高都要呢啲啊！有高嘅65。哦嗱，65蚊一斤，係好啊好啊，攞斤到啦。有高㗎嘛？嚟你睇下啦，你睇下。有高同冇高差好遠。係啊，我有高，勁啊，係啊，有勁啊。鬆啲都鬆啲咁多冇所謂。我哋夠一斤咯。係。夠啦。即係捉一斤啦，起碼要。好啦，該買齊。其實通常我哋咧唔係食得好撩楞啊、刺身嗰啲又唔食咧，其實通常都係食呢幾味嘅啫。蝦、蟹、貝，又或者瀨尿蝦。咁啊，瀨尿蝦係個女點嘅一定要食嘅。上2個星期我哋去過另外一個海鮮市場，當時冇拍影片啊，都講過佢話一定要食瀨尿蝦咁，但係嗰陣個價格係好驚人㗎，188蚊啊，成啊嗰啲咁啊按隻買啊咁嗰啲咯，仲貴過龍蝦咁滯嗰啲咁啊，但係到依家咧就已經係見翻有瀨尿蝦啦。咁至於我哋今日去邊間咧，其實呢度海鮮加工都差唔多嘅啫，係嘛？上次我哋去邊間啊？金港好似係金港鵝潭喎，上次係，不如今次又嚟呢度啦。好啦，話咁快我哋就揾到位啦，又翻嚟呢度，都係呢一間啊，我哋都係中意。上次已經嚟過一次嘅呢一間。咁啊，海鮮攞咗去加工稱好晒啦。咁啊，海鮮咧就喺嗰度過咗稱嘅。咁啊，靚仔咧就已經係寫好單㗎啦。有蟹啊薑葱炒、螺絲蝦、白灼，嗰個。瀨尿蝦咧就椒鹽咁啊，都係咁嘅做法㗎啦。重量都係先頭我哋稱到嗰個重量咯，係啊。咁嚟呢度咧，呢間飯店啊，呢個海鮮加工餐廳，我哋上次嚟嘅時候咧，走嗰陣咁啊，嗰個老細啊同唔知係咪老細或者其他食客嘅，就同我哋講：呢間係最好啊！咁我都相信係，因為我哋去過幾間都確實發現都試過，係啊。咁但係咧呢度咧首先呢啲做法就唔會話太難食啊。第二咧就有景觀好靚，喺嗰度咧係可以望緊對面啊芳村起緊樓嗰啲情況，同埋望到珠江河咯。咁但係因為我哋2個人，你冇理由擺張大台，係冇大台嘅，咁啊所以只能坐翻呢個位啦。就係呢個金港鵝潭黃沙海鮮加工第一家吧嚇。咁啊，首先咧，之前嚟食都同大家講過啦，佢哋係會明碼實價咁寫住每一種做法係要收幾多錢嘅。咁啊，星期6日係會再加收少少㗎，我記得係。咁啊，譬如話白灼生掌咁啊，10蚊1市斤嚇。咁啊，白灼就最平㗎啦，梗係。又或者如果你話攞去加菇菌啊、炒飯啊，咁啊，梗係加得貴啲㗎啦嚇。滾藥材湯啊，38啊，粥都得嘅。沙重粥咁啊，又或者係如果你係都要加個芥辣，15蚊支咯。基本上就係咁啊。總之明碼實價，好清晰嘅。咁啊，一揭開咧就係一啲非加工嘅海鮮做法，同埋呢度我最中意佢哋咧係將每一種食材嘅做法都會寫晒喺下邊嘅。咁啊，個餐牌唔係淨係話睇下佢自己有咩菜式嘅，你可以睇埋我哋買咗啲乜嘢海鮮喎。有咩食法？譬如話沙蟲咁，你可以白灼啦、蒜蓉蒸啦、黃椒醬咧，即係好辣嘅醬嚟蒸滾湯又得嘅。咁啊，至於呢啲咧，就大多數都係佢哋講啊，你有咩食法嘅餐牌，呢啲就跳過啦嚇。譬如青口，你咪可以用蒜蓉蒸咯，係嘛？聖子你係可以蒜蓉蒸啊，又或者豉汁炒啦，又或者象拔蚌咁啊，成盤切好晒送上嚟啦，又或者海螺咁啊，可以鹽水浸啦，好多種食法嘅。咁啊，除此之外，當然梗係會有雞、鵝、鴨啊、燒鵝呢啲嘅啦啊。譬如話文昌雞啊，85蚊半隻，又或者葵花雞118蚊半隻。咁啊，基本上就係咁樣。其實如果客人嚟得多，唔係淨係食海鮮嘅咧，叫嚟燒鵝啊，就係都起碼有啲場面啦。大碗翅又有48蚊一位，又或者燉湯咁樣28蚊一位。
如果一家人嚟喺度有個喜宴咁，其實幾好嘅。哦，上菜啦，我哋加埋其他兩個主食啦，好唔好？咁快送上嚟，因為白灼羅氏蝦啦，咁啊帶膏嘅嚇。咁佢使咗幾多錢咧？買蝦啊使咗97蚊，咁啊白灼嘅最平咧應該係15蚊。咁啊唔知會唔會因為星期六日加收多1-2蚊唔出奇。咁啊一定我哋講啦，一定係有膏嘅。睇下有冇膏，係咪有膏？應該有嘅，因為我哋睇住個老闆娘攞出嚟嘅扎扎跳咁樣樣嘅喎。哦，就算冇膏都好多黃啊！哇，滴晒出嚟喎，正喎。不過唔係時候唔係咯，好食啊！都可以啊。可以，好食好食。第二碟送上嚟嘅咧就係避風塘炒瀨尿蝦啦。咁咧，我哋係使咗呢個價錢嘅，冇錯，使咗呢個價錢嘅52蚊8毫。係有膏梗係價錢我就真係唔記得啦嚇。係咪最平我唔知，但係咪食過最好嘅咧？都幾乎係㗎啦。就算冇膏咧，佢裏邊咧都有呢啲蟹黃啊，即係嗰啲都係叫膏嘅，佢又唔係硬嗰種膏嘅。好似有分嘅嗬，蟹公同唔係蟹啊，蝦公蟹蝦公蝦乸都唔同嘅喎。嗱，係咪有膏啊？幾大嚿膏哦，跟住再點啲豉油 creamy 啊，呢啲又係冇上次咁好食，時間唔同。上次又係黃沙呢度，上次好啲咁多係，今次呢個殼有啲啲咁多軟，軟殼啊，軟咗啲。價錢咧差唔多。不過呢種嘢一定要食。唔係一大啲肉都好爽啊！肉係爽。但個殼有少少軟。係啊，軟殼下軟咗啲。哇！你睇下得唔得？幾錢斤話佢開價話68啊，78。總之我哋買咗1斤半，就使咗唔使100蚊，90幾。咁啊97蚊，咁啊大概係60零蚊到啦，係啊，好大牙啲喎，好大牙，同埋咧通常羅氏蝦有個小問題咧，就淨係得個頭冇身啊，佢呢個咧個身咧蝦身咧都好大隻，大概我目測有15到20隻到，係啊，即係平均一隻5蚊到啦。接落嚟到瀨尿蝦咯噃嚇。咁啊，佢始終都唔算話好大隻㗎啦，哇！呢啲咁嘅 size，咁啊冇計啊，人哋啱上市，個女又話想食。話説早幾集我咪話諗住一家3口去旅行咧，睇嗰啲咁嘅天氣預報，又話嗰邊落雨啊，都係擺啲時間先啦，咁樣。咁啊，其實係冇落過嘅嚇，包括今日都係。其實今日我哋係諗住去南沙嘅，一睇個天氣預報又話今日啊全日都落雨啊，卒之咧我就見唔到有一滴雨啦。最尾南沙變咗黃沙，如果喺南沙食呢個應該會再平啲嘅，但係就肯定冇呢度坐得咁舒服嘅。同埋去嗰度係要揸車去，咁揸車路橋費都40幾，咁啊其實攤翻落又好似差唔多啦。係啊，啲殼都係軟嘅喎呢個，多唔多肉啊？可以啊。呢個可以啊，反而呢個可以啊。買呢啲啊。買多啲呢啲係咪？呢個唔係時候啊。係，老婆就講緊嗰個蝦就唔係最靚嘅時候，即係羅氏蝦唔係最靚嘅時候，瀨尿蝦就最靚時候。係幾多肉，幾好肉，啲肉都好實淨。阿菲菲係做一個捧蛋棍粥，又唔記得俾你。嗱，老婆對呢個啊讚口不絕啊，佢先頭搣咗一隻，仲有膏嘅添。等我試多隻啦，不過通常咧，我哋因為要拍攝啊，好少揀啲味餸嘅，係啊。但個女中意食就冇辦法啦，呢隻就夠大。嗱，等我剝埋先啦，剝埋再 OK。嗱，瀨尿蝦咧就處理咗啦，咁佢裏邊啲肉咧都 OK 多啊，咁嘅價錢。咁同埋不得不提咧，就係佢哋煮得幾好味，係啊。即係佢上邊呢啲麵包糠啊，應該係啲碎碎，雖然唔多，但係咧佢唔會話擺好多落去睇住佢沖撐場面就冇可能嘅，因為自己人食嘅啫嘛。咁啊，第二又唔會太多油，有時候咧啲瀨尿蝦咧走油過咗火咧，咁咪嘥晒嘢食㗎啦嘛。我老婆就話佢係考慮到羅氏蝦已經係白灼咯噃，咁啊所以呢個就揀咗
呢個避風塘炒法嘅啫。又好彩喎試下呢個啦。因為白菜咧係鮮甜啲。都好，而家咁樣都好。係，佢唔會話炸到過晒火，有啲炸過晒火，你嘥晒嘢食啦。呢個幾好，算緊實，算大粒，個比例好多，唔會話咧嗰個殼啊好硬㗎。如果你想食啖啖肉呢個，係啦，想食啖啖肉就呢個。咁至於我咧試下呢個啦，呢個係番薯葉嚟嘅，上湯番薯葉。咁佢哋呢度咧嘅加工計數方法咧就唔同話去到南沙就係、只要係佢限定嗰幾種做法咧，佢就按人頭收，然之後加多一份其他嘅菜式嘅。咁至於呢度咧，其實你係唔需要再加多份菜，只不過我哋係為咗自己嘅身體着想，又試多味菜咁解嘅啫。喺呢個時候咧，炒牛河亦都送埋上嚟啦。個牛肉好靚，我暫時見到嚇。不過咧，等一等先，因為咧個蟹都仲未到。咁暫時到為止咧，其實我好滿意嘅對呢個，但係咧確實唔係最好嘅時候。5月份到咧，春天食會好啲嘅，會呢個大家睇見啦，佢啲殼咧確實都會有少少軟嘅。咁但係咧，我對於羅氏蝦真係冇乜抵抗力嘅，我好中意食呢樣嘢，咁所以我係好滿意。係啦，咁至於呢個咧就其實幾好嘅，呢個時候係幾好嘅，因為佢啲肉係好實淨嘅裏邊，就唔會咬落去咧有啲唔靚啊平嗰啲咧，咬落去得啲味咯，淨係得啲味，咬落去得一啖水咁樣咯。即係講難聽啲咧，嗰啲平嗰啲，就算真係唔收你錢，我都未必會，因為點解咧？你會嘥時間食，搣完之後裏邊得牙籤咁大條肉嘅，真係嘥嘢。呢個就唔會嚇，雖然佢好似係賣得貴啲嚇。都唔算貴，48，我記得48，佢係斤一嘅，好似係，而且煮得又好食啦，係嘛？哇，仲有機器人上菜嘅喎，試下炒牛河啊！老婆先頭喺度講，佢話呢個餐廳值得推薦嘅原因咧，就係價錢唔算太貴，同埋咧煮得幾好食，就算唔係海鮮嗰啲菜式咧，都好好。佢仲不停喺度講，我哋上次去嗰間，我諗觀眾都唔記得係邊間，我都唔記得。你想知又揾翻嗰條片啦嚇。冇呢度咁好，而且嗰日仲要唔係好多人嚟㗎咋，嗰日係中午嚟㗎，係啊，所以白灼咁就其實都係咁做嘅啫。海鮮其實一樣嘅嚇，就係其他菜式嘅味道，因為你有時候宴請賓客咧，唔係話我啲海鮮煮得好食，其他菜式都係好緊要㗎嘛。真係好食，啲牛肉咧幾大件，係咪？啲粉又夠靚，似係手工粉添。而家係6點20分，餐廳咧，如果而家呢個時間嚟，可能2個人咁計啊，應該都冇位。包括呢一個都係，啲葉又夠青嫩，下邊個上湯又夠好味調得，又唔會太鹹，仲有啲菇喺度點綴咧，嗰種 creamy 嗰種感覺咧，佢全部都有。通常我哋諗住，佢梗係海鮮餐廳、加工餐廳，梗係啲味道冇咁好，唔會，真係嘅。好啦，跟住咧，連呢個蟹都嚟埋啦，蟹都係使咗50幾蚊嘅，咁啊佢俾咗3隻我哋嘅，咁啊就唔算好大個頭啊嚇，因為你可以想象得到1斤花蟹有3隻，咁你1隻就平均就係3兩咯，係嘛？都幾多肉嘅喎隻蟹，係咪？而且新鮮咯，啱先食嗰啲咁多味，調味都係幾好嘅，有啲湯喺嗰啲肉咁樣啜出嚟嘅，即係真係好新鮮喎。所以點解要嚟黃沙食就係咁解。有時候真係咧，去到南沙咧，平嘅係平啲嘅，一定係真係冇呢度煮得咁好。南沙冇呢度整得唔好食。幾好啊！真係，等我再揀個殼食下。有冇膏應該都冇㗎啦，少量啦少量啦，有但不多。同早幾日我哋去到嗰個同德圍見到嘅差唔多狀況，係啦，未係最靚，但係咁嘅價錢開始有啦，係啊，同嗰個羅涌圍見到嘅差唔多。最終咧，我哋就埋咗單啦，150蚊。咁加工費咧就用咗60蚊。右上角呢度
個乾炒牛河28，辣椒葉咧就38，咁啊茶位係8蚊一位。咁啊呢一餐飯大概使咗350蚊到，咁買海鮮用咗200蚊嚇，加工呢度使150蚊，咁啊都係合理價錢，咁靚嘅海鮮。而家係傍晚嘅7點鐘，海鮮市場就越嚟越熱鬧啦。通常咧，因為廣州呢啲大城市夜生活係極精彩，所以咧到夜晚都好多人食海鮮，包括先頭我哋去食飯嗰個飯店咧，做到凌晨幾點啊？凌晨啦，總之就嚇。通常做餐飲都係10點鐘啊，9點半就收爐噶啦嘛。佢係要做到2點嘅。海鮮咧就睇你自己點買，但係味道確實就係我哋今次呢個幾好啊，真係。話說咧喺啱啱啊，咁啊我睇評論區有觀眾我問，如果去沙面島遊玩，究竟附近有咩大商場咧？咁梗係有啦，就係西城都會啦，就係面前呢一度。嗱，就係面前呢一個啦。咁即是話咧，黃沙地鐵站都係所在地，非常易認嘅啫。附近嚟講咧，最高嘅建築物都係呢一度。咁但係如果想過去西城都會，咁咧最佳嘅辦法咧就喺前邊嗰度，大概呢個位置啦，有條人行天橋就過去嘅。咁啊嗰條人行天橋一日落嚟咧，又可以去到沙面島，又可以嚟到呢度食海鮮，又可以翻過去西城都會。咁啊西城都會咧，而家已經係俾香港嘅領展公司收購咗㗎啦。咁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啦，又玩咗一日啦。咁啊大家咧跟住我呢個線路翻嚟沙面周邊遊玩就應該係冇錯㗎啦。咁食雞又同我哋上一集。係啦，食雞咧就翻去黃沙後邊嗰度，黃沙後道嗰邊食嘅。嗱好啦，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如果大家覺得我拍得幾好嘅，請你將我影片 share 俾你嘅朋友，或者俾個 like 我。下集見，拜拜。